人同 Marvis 好榮幸嚟到立法會大樓訪問黃錦輝教授。第一次嚟到立法會好緊張啊！我哋今次嚟嘅目的係關 AI 教育幫助，希望從訪問中學到更多資訊。係啊，不過我細路仔好似你咁嘅時候咧，都好中意去試下呢樣，試下嗰樣，咁拆下呢樣，拆下嗰樣咁樣喎。你中唔中意㗎？我估會插咗啲喐唔到咯，所以我唔會。唔會啦，就係因為你拆咗佢之後再砌翻佢都喐啊嘛。咁唔係你點知道個原理係點樣樣？但有時如果插咗呢啲又掹唔翻嘅，有時。點啊？今日開唔開心啊？好開心可以見到你。多謝晒，我都好開心見到你哋啊！咦，聽講你哋好中意 AI 㗎喎，好中意砌嘢㗎喎。因為呢 AI 係可以而家係最新嘅嘢，可以用到啲嘢嚟製作你想做嘅嘢。例如呢？例如就係好似你想喺 Gmail 入邊，你影幅相，打下啲字，之後就可以變成你想要嘅圖片㗎啦。依家好犀利㗎，你講俾佢聽就得㗎啦，你唔使打添啊。仲有啲係點咧？你咧就俾幅相佢咧，佢就可以俾一兩張相佢，佢可以合埋一齊，又變咗第二樣嘢出嚟㗎。係啊，學校都有試過用呢啲嘅程式，等我哋可以認識多啲about AI 嘅嘢。你又好啦，以前我冇㗎，我覺得好好玩啊，係啊，非常之好。咁你要學多啲先得喎。但係咧，你咧就識咗嗰個嘢之後，個工具之後咧，跟住咧你就可以發揮多啲，作多啲古仔出嚟。你個古仔本身咧，你一定要有啲有啲創意得喎。我好有創意㗎，係咩？因為咧，我成日即係如果你用完啲紙盒咧，我就會自己整啲玩具，咁就唔使嘥錢去用錢去買嘅。呢個你又真係講得好啦！我哋頭先講緊咧，成日都講 AI 啊咁樣去創業，其實咧我哋都要關心我哋社會啊、環境啊。頭先你話用嗰啲紙皮盒咧，環保啊。第日咧我哋點咧？可能咧諗下個方法咧，點樣將嗰啲紙皮盒啊，同嗰啲即係同埋啲我哋砌即係做咗啲 AI 出嚟咧，可能做個紙皮盒機械人都得。你喜歡做啲咩㗎？我喜歡用紙皮創作啲嘢咯。例如咧？例如啲好似啲紙啦，跟住咧就冚埋好似嗰啲玩具咯。以前我好中意咧揾個紙皮盒咧，好似砌間屋啊、砌間車咁啊。不過以前咧，我哋咧就淨係用一啲咁嘅實物啦，咁就砌一啲嘢出嚟。依家好啊，你頭先提到用嗰啲 AI 啊咁樣咧，又可以去作個古仔啊，做啲音樂啊，配埋音樂，好似成套戲咁樣。你有冇用嗰啲 AI？好少喎。少啊，咁你用多啲至得㗎。第日咧，每個人都用 AI 㗎啦。嚟緊咧，我哋會用啲 Shrek Junior 嘅呢個 app 咧，去即係好似頭先講整個少少嘅電影咯。係咩？係啊。咁跟住有冇開翻個電影會啊？咁啊？冇。要㗎，你要埋啲同學仔嚟睇啊嘛。你咧，你有冇學啊？我有學嘅。除咗學嗰啲工具之外咧，就唔好成日韞喺個班房嗰度，得閒咧就同爸爸媽媽出去行下山啊，去下旅行啊，咁你學多啲嘢，咁然後將你學過見過嘅嘢咧，就用個 AI 工具咧，就去發揮出嚟。如果你覺得出邊嘅玩具貴咧，我就平時有啲紙皮，即係多啲嘅紙皮咧，去整咗一架停車場。因為我細佬好中意玩車，所以我就會用啲紙皮嚟整呢個停車場俾佢玩。你成日都話嗰啲紙皮咧，係啊，你重用翻佢咧，就係我哋都要學到㗎，呢啲環保啊嘛，係啊，咁唔好浪費呢啲嘢啊嘛，係咪先？咁你就咁抌咗佢，咁好嘥咯，嘥啦，係啦。
同埋你可能會污染咗啲地方添啊！你唔知等咗喺邊度，又要等埋一邊堆積佢係。因為有時我喺 iPad 睇 YouTube 嗰時咧，突然間會彈啲預告出嚟，我見到有啲即係例如海獅啊、海龜咧，突然間咧佢哋唔知乜嘢係袋噶嘛，所以咪都會食咯，但係食咗就會插咗入去咯。我記得我睇過一個咧，咁佢病啊嘛，咁嗰個魚，咁咧嗰啲醫生咧獸醫就幫佢做少少手術啦，點知咧就喺個肚嗰度勾咗啲塑膠物品出嚟啊！所以我哋人類應該唔好有好多塑膠，如果就會嘥晒。冇錯，同埋咧，我哋可能就會污染嗰個海洋。係啊，真係就係咁樣樣咯，係啦。咁可能之後咧，漸漸冇晒海洋就唔會入唔到水咯。因為我哋平時會食魚噶嘛，但係如果魚又全部死晒啦，咁我哋咪冇魚可以食咯。哦，真係。只可以食肉㗎咋。咁唔得。我哋食嘢要即係多方面咁食噶嘛？誒，你哋學校咧有冇陣時有啲STEM 嘅比賽咁樣啊？我冇，因為我太細個啦。唔會啩？好似要細年級嗰啲㗎要，不過得2年級。係咩？我哋可能下一年會參加 STEM 咯。哦。即係我嗰班有個同學啦，佢係一個 STEM 精英隊啦，佢哋係成日有比賽，所以佢哋係好忙㗎咯，所以我都想試下。佢哋有幾忙，同埋我都想學下啲先。學下佢哋幾忙啊？因為咧，我想第時咧教 AI 俾人哋識啊。做老師啊，好似我咁啊，好啊，我都係啊，我都係一個 STEM 老師嚟嘅，幫我教人哋做 AI 嘅。咁其實第日咧大少少，你參加嗰啲 STEM 活動咧，我支持你，因為咧其實透過嗰啲 STEM 活動咧，你除咗可以好玩之外咧。咁你要理解得到嗰啲即係科技啊 AI 嘅原理咧，第日你就可以用嗰啲原理咧，就幫助你去解決好多問題嘅嚇。咁所以咧就包括你頭先講話用嗰啲 AI，咁你話可以製個小故事，咁依家梗係好似玩咁樣樣啦。咁第日咧你可以用啲 AI 咧，就譬如話你大係想做老師啊嘛，咁可能咧就做教育材料出嚟。但係 AI 都有個壞消息，就係因為 AI 如果我哋再唔努力咧 ，AI 就佔爆我哋個世界。淨係得 AI 冇晒人咯，梗唔會啦。而家好多嘢都係由機械人嚟做，即係之後可能會用冇人揸車，但係佢會識自己控制啦。咁梗係唔會啦，佢自己就算自己控制啊，你都要話俾佢知去邊至得噶嘛。咁邊個去控制架車先？梗係人啦，係咪先？啲2026年週年嗰啲咧，會有啲無人機去喺個天空度飛來飛去做啲表演，嗰啲都係用 AI 嚟做。係，咁有冇睇一望上去咧？睇啲無人機飛嚟飛嚟飛去，有好多唔同嘅 pattern 啊，即係好多唔同嘅即係圖像啊咁樣。咁邊個設計嘅先？咪又係人，所以又唔使咁擔心。最緊要咧，好似無人機啊，或者無人車啊，呢啲都係我哋所謂嘅工具嚟嘅。咁工具咧都係我哋人類咧去用佢嘅。咁但係咧，我哋用呢個工具嘅時候咧，要係用得好玩啦，用得開心啦，用得做到有價值啦。咁我哋就要好好咁利用啲咁嘅工具。最緊要咧就唔好咧用啲工具咧傷害人哋啦。譬如我做咗架車，跟住咧就惡作劇咁咧就控制架車去撞啲同學仔，千祈唔好咁樣樣。咁呢啲工具係幫我哋做好多好嘢嘅。即係平時有啲表演喺球賽嘅，我見有係真係咧，以前係一大班冇 AI 噶嘛之前，所以但係而家我見球場如果有表演咧，即係都有 AI，係啊，會有機械人咧，有機械人啊嗰啲。但係而家機械人咧，如果咧再叻咁多，我哋就唔會用我哋嘅腦，所以我哋可能好快就會俾機械人。但係如果我哋用更加努力去即係用個腦，咁就可能會多啲會勁過機械人咯。冇錯咯，你都曉講啦。如果我哋唔用個腦，咁梗係機械人叻過你啦。咁你個腦生嚟做乜嘢？咁我哋好好咁利用我哋個腦，做多啲創意，係由我哋去控制個機械人嘅。嗱，譬如踢波咁講啦，頭先講機械人可以踢波啦。咁機械人踢波有幾爽啫？你落場踢波流下汗，一齊同啲朋友仔喺度踢嗰場波啊，大家好開心傾下偈啊！哇，
呢啲機械人邊度有嘅啫？只有你做人類先至可以感受得到嘅啫嘛。頭先講話我哋用機械人工具，用 AI 做咗套電影啊，畫咗套片出嚟啊，機械人畫完之後都唔開心嘅。你唔同喎，哇！真係叻啦，畫到個咁靚嘅嘢，做咗一咁好嘅功課，做咗一套咁好嘅電影出嚟，你覺得幾開心？咁你就要尋求呢個目標，咁呢啲你就要靠你嘅創意啦，要讀多啲書。仲有一樣嘢啊，你要記住啊，嗰啲 AI 咧就有陣時咧，佢成日都俾啲答案你噶嘛，係咪？有啲答案咧都未必完全係真嘅，即係有時候佢講錯嘢嘅。咁所以咧，你每一次嗰啲 AI 俾啲答案你咧，第日咧你都要睇清楚，係啦，究竟係咪真嘅先？會唔會佢講錯嘢啊咁樣？咁如果你就咁佢講錯嘢，跟住你就用咗佢個結果嘅時候咧，最後尾咧都係你自己蝕底嘅啫。所以咧，但係你要識得去點樣去分別呢樣嘢係真定假，好定唔好咧？呢啲咧就要你讀多啲書至得啦。咁啊 AI 係好嘅，會幫助到你咧，就會讀書嗰陣時咧會吸收多啲不同嘅知識。好似你咁，一時你就話中意用嗰個紙皮箱做下車，有陣時你又中意寫下程序啊咁樣，玩下機械人啊咁樣，呢啲咧都係應該嘅，咩都要接觸一下。咁咧接觸完之後咧，你就多啲理解下你周邊嘅社會嘅時候咧，即係第日咧你就可以即係分析到多啲啦。而家咧，我哋學校咧嶺南咧，我哋要用 iPad 啦。iPad 入邊我學咗有幾個 app 嘅，就係首先有個 POE 啦，之後 Gmail 啦、豆包啦，其餘呢啲都可以用到。因為我哋學校嘅時間表好似有電腦堂，所以我哋好想去學一啲程式呢啲，所以我就可能一定會下年參加精英隊，就可以學多啲 AI。你中意做呢啲就好啦，你喺學校可以學咧，你喺外邊都有，仲有多啲同爸爸媽媽一齊去學，咁就開心啦。差唔多咯喎，你哋記住啦返去之後咧，同爸爸媽媽講，見過黃教授，黃教授叫你咧就去學多啲 AI。仲唔係咁添喎，仲要同埋你一齊去學，咁就 happy 啦。好嘢！黃教授啊，好高興你今日接受我哋訪問啊！我同小本身好中意拍片同埋咧研究啊。最近 AI 發展得好快，想請問下，對我哋學生會唔會有好大影響㗎？影響有幫助，令到你學得更開心。係啊，又可以幫你咧解決問題。咁呢一個嘅工具咧，學你應該好好去學識佢嘅，但係你一定要善用啦，係啦，咁又唔好太過依賴呢個工具。咁咧，佢即係第日咧，佢就可以好似做你個隨身嘅導師咁樣樣，你咧可以同佢一齊問下佢點樣去做。不過咧最後尾個決定學到啲乜嘢咧，都係靠你自己嘅。就嗰個 AI 只係一個工具，一個輔助器啫。咁但係會幫到你嘅，幫到你學習嘅。其實咧就唔單止 AI 咧，因為嗰個所謂科技咧就日新月異嘅。咁但係 AI 過後咧，可能有啲另外一啲新科技。咁我哋作為一個學生咧，我哋應該咧去即係擁抱新科技啦。個目標咧就係利用個科技咧，就幫我哋讀書幫我哋去尋求一啲真相咁咧就要同時間就要幫我哋玩喎。咁咧都要利用呢個咁新嘅科技、新嘅工具嘅，咁我鼓勵你咧追住啲科技，學多啲 AI，好冇？但會唔會完全代替老師㗎？我學校啲老師好有愛心。咪咯，呢啲好講咯，機器冇愛心㗎喎，係咪？咁所以機器咧就唔會代替老師嘅。其實咧，老師咧就好錫啲同學仔嘅，成日會同你傾偈嘅。點解佢同你傾偈咧？就要了解一下咧，你究竟中意讀啲乜嘢啊，中意學啲乜嘢啊咁樣。咁因應你中意學嘅嘢咧，咁佢咧就會去教你噶啦。咁當佢教你嘅時候咧，佢想令到即係成嗰個教學個過程比較開心啲咧，咁佢就會利用一啲 AI 嘅工具譬如話你中意蝙蝠俠嘅，頭先你講嘛，咁佢可能咧就做一套蝙蝠俠嘅片，就係解釋一啲你唔識嘅問題俾你。咁 AI 只係一個工具，係幫老師嘅啫，但係個老師個心點樣去教你係最重要嘅。你第日咧長大咗嘅時候咧，你都即係可能會做老師嘅，咁你就記住啦你最緊要咧教人教書咧就一定要有個心，係點樣去對嗰啲同學仔，成日講嘅就係即係因材施教
點樣就睇下個學生想學啲乜嘢，我哋應該點樣教佢。咁呢啲呢，只係一個有心嘅老師先做到嘅啫。黃教授，每間學校都有自己嘅學校特色。如果 AI 教學會唔會變到單人化咗呢？都唔會咯，你會唔會代替到你啊？你個有你自己嘅特色咯。咁係由你去控制個 AI 噶嘛，係咪？即係譬如話，做中意藝術嗰間學校就會多啲用 AI 去做創作啦。咁如果中意體育嗰間學校，可能你用 AI 咧就多啲幫助去做一啲數據分析，然後研究下每一次做一個運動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表現得更加好啦。咁每一間學校有特色咧，係應該，甚至乎每一個人，包括你都應該有你自己嘅特色嘅。唔應該將你嘅特色咧就俾你個機械人掩蓋住。你個機械人只係幫助你去增值嘅啫。咁你自己唔好忘記你嘅特色係由你去控制個機械人，由你去控制個 AI 嘅。咁我哋諗嘢要好聰明先可以追到 AI。第日呢個 AI 咧就跟住你噶啦，係啦。咁但係跟住你嘅時候咧，咁你幾蠢佢都可能咁蠢，你幾叻佢都可能咁叻。所以仲要記住，個 AI 咧只係幫助到你，俾啲新嘅俾啲資料你。最後尾你吸收到啲資料嘅時候，你都要自己好，即係要學得好聰明啦咁樣。原來你點樣去運用呢個 AI 嗰個工具嘅？佢唔會聰明過你，唔會好自動咁去有一啲所謂嘅創意啦，而唔會有好主動地咧就有啲愛心啦。呢啲只有人類先做得到嘅啫嚇。我哋小朋友可以參與政治、應用、創新、倫理嘅推行嗎？一步步咧，即係小朋友咧唔好怕嗰個工具先。如果用一個 AI 嘅方法嘅時候，就點樣可以幫你表達得更好？譬如你經常頭先講嘅我想畫幅畫，不如我用 AI 去畫啦咁樣。咁你就會唔會怕呢啲咁嘅工具？唔好成日覺得啲工具會代替咗你。只係佢係一個好似一支鉛筆，好似一把間尺咁樣，係一個工具幫你去做某一啲任務。咁細嘅時候就學呢一樣嘢啦。咁到你大個少少嘅時候，你要做嘅嘢咧就係我哋知道呢個世界即係碰到問題嘅時候，見到一啲問題嘅時候，第一件時間你就會諗起不如我用 AI 幫我哋去解決呢個問題啦。咁但係第一件事情咧，你就要知道。究竟係乜嘢問題先？係啦，你要揾到個問題出嚟先得噶嘛。譬如話你識唔識牛津啊？瞓響坐喺個樹底嗰個喎。我識。咁個樹底發生咩事啊？突然間跌咗個蘋果落。跟住佢點啊？因為就知道呢度世界有磁力。咁因為佢覺得嗰個即係個蘋果跌咗落嚟之後，跟住佢就打個大嘅問號，點解會咁樣樣㗎？咁樣咁跟住佢就去揾個問題出嚟啦。咁呢啲咧係嗰個人嘅好奇心啦，即係牛津嘅好奇心啦，然後去揾呢個問題，揾咗呢個問題之後咧，如果今日咧，你就會點咧？你就會問下 Gemini 問下你個 ChatGPT 問下啲工具咧，就去尋求嗰個答案出嚟啦。咁但係你起碼知道個蘋果跌落嚟你個頭嗰陣時，你畫個問號至得喎。咁呢啲咪係揾個問題出嚟咯。咁唔明嘅嘢咧，你就會一諗。就用 AI 去幫你睇下，要幫助到你去理解多啲呢啲咁嘅問題啦。你咧？何教授想問乜嘢係教育專用語言 LLM？ 呢個係大語言模型嚇。你可以講嗰個 AI 就好似人咁樣樣嘅嚇。咁嗰個人就會點咧？你咧，如果你能夠塞讀出好多書喺你個腦入邊咧，你個人咧就好廣博啦。咁我問你乜嘢，你都曉答我啦。咁個機器都係咁樣樣嘅喎。咁佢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塞咗啲電子資料咧，就入咗個電腦嗰度咯喎。咁因為佢塞晒所有嘅嘢嘅時候咧，你問佢問題咧，佢就識答你啦。咁不過佢真係叻過我哋啲嘢，因為點解咧？因為佢腦大過我哋，我哋個腦都咁細個，佢腦好大，記得好多嘢嘅。咁所以咧有陣時咧。如果我哋有啲咩唔明咧，我哋就問個 AI 就得比較好啲啦，因為佢個腦大啲，即係知識咧就廣博一啲咁所以 LLM 咧就係好似個圖書館或者一個好聰明嘅老師咁樣，佢就讀咗好多書咁 LLM 就係咁樣樣啦。咁但係咧，你讀書喎，
你究竟你咩書都讀啊？可能有啲書係寫錯咗嘅，或者唔啱嘅喎，都要分析下究竟嗰個答案係真定係假，啱定唔啱喎嚇，唔好成日信晒嗰個 AI 喎。咁教授，香港5年規劃速度會唔會好快？我哋學生適唔適應到㗎？你問呢個問題呢，應該正面少少，我覺得人係適應到個環境嘅。你依家就覺得即係第日5年之後，因為個世界社會變咗，我今日嘅我唔適應到5年後嘅我，呢個唔會可能發生。5年一路一步一步，你會進步，一步一步咧，你就會即係因應個環境去適應。所以咧，你應該學識點樣去迎接個未來，一步一步向前走。咁做每一個學生都應該抱住一個咁嘅態度。5年之後，你唔會被淘汰，被淘汰嘅係因為你自己放棄。所以咧，你一定要一路新嘅嘢嚟，你應該擁抱住去接受，學多啲新嘅嘢，學多啲新嘅知識。咁5年好、10年好之後，你都係一個叻過 AI 嘅人。黃教授，我哋知你以前中意踢波，希望將來可以同你用 VR 對戰一場啊！可能你贏嘅喎，VR 我唔得嘅喎。你 VR 咧，可能你要帶嗰個帽上去㗎嘛，係嘛？係。你一帶咗上去嘅時候咧，唔知係咪因為我近視咧，可能一時戴得耐得滯咧，就好似有啲暈暈地咁樣。所以我諗咧，如果我真係同你踢場咁嘅波咧，咁我可能輸俾你嘅。我唔怕，約定你，下次同你踢翻場。你唔踢？打羽毛球得我啊？咁你有咩同我鬥啊？咁樣我哋可以比賽下。畫畫啦，好啊，好，就係咁話。多謝黃多謝你哋，多謝晒。好，thank you。